先好多謝你嚟啦，我哋呢度係一個舒適而且冇人打擾嘅地方啦，你想講咩就可以講嘅。咁陣間嘅談話內容咧，除非係會涉及到即係會傷害到你自身，又或者傷害到其他人啦。如果唔係嘅話，我哋都會保密嘅。咁你近排有冇啲咩問題係困擾緊你啊？最近最大嘅煩惱就係有好多功課要做，跟住就嚟考試啦。咁跟住就堆積埋一齊兩個壓力，就會令我更加大壓力啦。跟住又要考慮埋升學方面嘅嘢，所以就又焦慮又大壓力。係，因為聽起身你近排面臨緊嘅唔單止考試壓力啦，仲有功課嘅壓力同埋升學嘅壓力。呢幾樣壓力全部疊晒起身，真係會令人又焦慮又唔想做嘢，工作量有啲太大啦。咁你有冇試過用其他嘅方法？即係有啲方法去解決呢個問題嘅。有試過諗住去做一個 timetable 俾自己，希望自己可以跟住每一日去做啲咩，咁就更加有效率啦。但係我發現每一次都跟唔到呢個 timetable 咯，可能有陣時就係會拖下啲嘢就冇做到，跟住就後邊嘅時間全斷晒咯。咁聽起身都幾好啊！即係至少你係有嘗試過嘅，跟住你有自己試下去用嘅時間表嘅呢個方法去幫自己解決一啲問題啦。雖然話到最終失敗咗，但係我覺得有嘗試過都已經好好嘅。咁除咗呢個，咁關於呢個問題，我覺得其實可以試下用啲方法，譬如話由細嘅步驟做起先啦。你唔使話覺得自己要一下全部解決晒呢啲全部嘅問題啊，你可以逐個問題咁解決，咁樣壓力就會細好多嘅。我可以嘗試係用呢個方法咯。除咗呢啲問題之外，你仲有冇其他壓力來源？最大嘅壓力來源應該都係父母嘅期望啦，因為佢希望我可以升上一間好好嘅大學，但係自己又好似覺得自己做唔到咁樣。係父母嘅期望都係會令人好大壓力啊，同時間你又驚完唔成佢哋嘅期望。咁好多謝你今日同我講呢啲啊，因為我覺得講出嚟都係好難嘅一件事嚟嘅。咁我總結一下你啱啱講過嘅問題啊，大概就係學業上嘅壓力啦，包括咗考試同埋做功課，跟住之後仲有升學嘅壓力同埋父母期望所帶嚟嘅壓力，係咪總共就係大概咁多？好，多謝你今日嘅分享。